步行街景，今日呢個2025年嘅3月22號星期六，時間晏晝嘅2:06。我哋而家喺個九龍城廣場呢度行下嘅。我哋位置喺邊度咧？賈炳達道啦，呢條啦，落翻去咧城寨公園嗰邊嘅方向啦。另一邊咧，賈炳達道都好短嘅啫，出翻去呢個聯合道嗰邊嘅方向嚟㗎啦。咁你過呢個九龍城廣場嗰邊行下，睇下而家入邊嘅情況係點樣啦。呢度要過馬路都有時都要等好耐。我哋去睇下啦。想係多啲人嘅，咁咪落去睇下先啦，係咪睇多層可以咧？好嘛，行樓梯要呢度。每一層都兜過先行下啦。好啦，走啦，去學校啦。呢個好特別嘅味道喎，呢個樂店咧，啲寵物展啊，原來今日咁得意，咁我哋落去睇下啦，可以。唔知原來有呢啲咁嘅展，可能係咪比賽咧？大家睇下，有一個 number 喎，可能都係大家比賽嘅喎。大家拎住啲寵物嚟。喺度啊？做咩啊？睇睇啦。貓。已經有一隻貓啦。哇！真係啦，有個寵物展，我兜過邊行下啦。貓貓啊，好靚啊！兜過通先啦，我哋啦，好多動物喺度，見到啦，啲人嚟參展咁樣，見到啊，每個箱有一個，有啲貓入邊。兜過先行下啦，呢層啦。落邊咧就見到啦，九龍城嘅汽車展銷會啦，咁我落邊就唔行啦，賣車就。而家好多地方都擺咗呢啲咁嘅公仔機喺度而家喎。就算有啲大商場入邊咧，都有啲鋪頭開咗而家。呢啲係成本低啦，又唔使揾人看住，咁就擺部機就得㗎啦。咁啊，用啲五光十色嗰啲顏色就吸引人得㗎啦。冒險樂園啦。門口都唔要擺幾部呢啲咁嘅公仔機，犀利真係。薩莉亞啦，係啦，永遠都有個咁嘅箱喺度㗎，咁咪睇到啲人喺度。係啦，我頭先我哋咧，咁啊上去1樓，上去頭先上一層睇下啦，嘅情況點樣咯？每一個攤位都有，有對打桌球添喎，呢度可以唔得意。啲貓。個貓
佢呢個未翻屋企㗎嘛？好多都係到動物協會喎。嗱呢只得意，上一樓睇下先。哇！呢度好多人睇啦，我哋兜後邊上。有啲咁嘅展示有時都幾得意嘅，可以俾啲人睇下啲其他嘅節目咁樣咧。好，每一層我哋行下啦。佢有好多層嘅，咁咪去到上邊嗰層，一知道嗰層你就唔行啦。人哋超級市場啦，咁我哋睇下其他呢啲地方係點樣啦。好多呢啲夾公仔機啲鋪頭喎，而家會。係啊，九龍城而家中間呢度最大間鋪都係夾公仔機嗰啲。嗱，真係有細路仔夾㗎，睇到啦，咁就夾唔到啦。兜個圈，除咗呢啲咁美容店之外咧，見到就係呢啲樓主都係啲夾公仔機。哇！你呢啲幾多入邊？哇！入邊兜個圈入邊咧，啲環節上都冇乜其他嘢，點解呢啲？生力都好大呢度。啲人都係拎住個兜咧，啲銀仔咁連埋喺度夾㗎啦。我哋前邊就上去上多層睇下啦。哇！前邊都有啲食肆嗰啲嘢嘅。嗱，呢度賣啲珠寶啊，啲宗教啲擺設啊，呢啲咁。出邊就有個貓展嗰度啦，你睇下，幾大跟住。地下嗰層啦，而家兜個圈啦，你睇下啦。人流啊好多喎，見到啊都幾旺喎。你還要做回你食完杯。亦都有時咧，啲商場咧有啲位置咧就擺咁啲攤位嘅，賣啲個體戶嗰啲咁嘅商品。透過邊行下啦，我哋地下呢一層應該係最旺嘅，感覺上係。我喺入邊嗰間鋪頭㗎。大家樂啊，因為啲人首先入到嚟都係呢一層先㗎嘛。考慮啲個份。到處都見到呢啲人工仔機嘅呢度。上多層就上多兩層就醫院啦，咁咪睇埋上一層嗰啲嗰度咯。
見到啦，頂嗰兩層就係醫院嚟嘅。上一層就已經好似靜咗好多咁，兜個圈行下啦。哇！而家出邊城寨公園嗰度係收緊，你見到㗎？你睇下，哇！泥頭車啊嗰啲咁喺晒上邊度，可能要翻新下咁樣。兜多個圈啦，呢層啦。嗱，日本城啦，呢度啦。可能就係頭先個位靜啲啫，嗱呢個位都好旺嘅，我都。入邊呢度咧，好多呢啲。不過又即係頭先嗰句話，又係日本仔機啲鋪頭，嗱喺呢度咧，兩間都係啦。佢吞詞又吞詞埋你㗎，知唔知？係啦，轉個圈啦。哇！有啲咁啊〜市區重建局呢度有間喺度，好得意嘅。我辦事處喺呢度，重建支援站。係啦，呢間應該跌咗業㗎啦，咁你啲凳都拉高晒啦。哇！音樂好大聲，都驚版權。好啦，我哋喺呢度睇睇成個九龍城廣場嘅全景啊！咁你今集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對呢集有啲咩意見可以下面留個言俾我聽嘅喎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